千祈唔好少睇呢幾樣嘢啦，佢係個萬能嘅配方，將佢哋上鑊炒一炒，解決咗好多人嘅大煩惱。特別係依家廣東嘅回南天啊，周圍都濕濕立立。咁今日啲視頻呢，你一定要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係大碗度加入黑豆80克、黃豆80克、赤小豆80克、茯苓80克、慈實80克、薏米80克同埋80克嘅淮山，用清水將佢哋表面嘅灰塵清洗乾淨。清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撈起嚟瀝乾水分。淮山呢，我哋就可以單獨揀出嚟放喺個碗度，其他材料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啦。跟住我哋先將前面6種冇咁容易熟嘅材料放落鑊度，開細火慢慢咁炒。呢度要注意啦，我哋全程開細火，不停咁翻炒，唔係嘅話就好容易炒燶噶啦。我哋一路炒到啲材料有少少變黃，而且聞到一啲香味嘅時候呢，再將啲淮山放落去一齊炒。呢一步需要俾啲耐心啦。最後將所有嘅材料炒熟之後啊，倒出嚟攤凍。接落嚟另外起隻鑊，加入60克嘅糯米粉，開細火慢慢咁炒，炒到佢有少少金黃嘅時候，就去倒出嚟備用啦。然之後準備一個有研磨功能嘅破壁機，將啱啱炒好食材呢全部掉晒落去，再加翻80克嘅熟黑芝麻，將佢哋打成粉。打好之後呢，我哋過一片篩，咁樣啲口感啊就會更加好，而且更加容易成型啦。然之後過濾出嚟嘅粗粒，我哋可以繼續打水過篩，直至到所有嘅粉末全部可以過篩為止。呢道美食所需要準備嘅材料同埋操作步驟呢係比較多嘅，如果驚記唔住嘅話，可以點翻個小紅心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又唔記得點整嘅時候呢，就可以隨時揾得出嚟噶。跟住準備一隻鑊，加入500克嘅麥芽糖，呢個啊就係二濕糕做出嚟唔鬆散，並且更加容易成型嘅關鍵所在啦。然之後加入200克嘅清水，開細火慢慢煮，等到麥芽糖完全融化之後呢，就可以關火啦。跟住將8種材料嘅粉末少量多次咁加落去，一邊加一邊攪拌，直至到將所有嘅粉末冇晒均粉顆粒狀態，咁就得噶啦。接落嚟準備一個模具，鋪上油紙防黏，再將食材全部掉晒落去，先壓實再攤平。記得要等佢冇咁辣手嘅時候呢，再脫模。然之後係表面撒上一層熟糯米粉，跟住切成細嚿。呢度要注意啦，我哋千祈唔好俾佢變成硬邦邦時候再嚟切，唔係嘅話到時候切唔喐噶啦。全部切好之後呢，我哋再撒上一層糯米粉，用手撈勻佢，使每一粒啊都可以裹上一層薄薄嘅糯米粉，咁樣佢哋就唔會黐埋一嚿嚿噶啦。大家睇睇，咁樣整出嚟二濕糕啊，就好似以前嗰啲老式糕點咁，食起身軟軟糯糯，稍微帶啲甜，真係特別嘅好味啊！而且堅持每日食翻幾粒呢，你會有諗唔到嘅驚喜添。老婆，二濕糕就好啦。好，嚟啦！真係濕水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小妹呢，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。